我今日要分享嘅咧就係我個面咧，就細個都有一粒好似沙咁細嘅斑點喺我面上。但係咧，佢呢粒嘢咧就跟隨我好多年啦，40-50年，我慢慢長大，佢就跟住我長大。所以等我大個啲嘅時候，我貪靚啊，咁啊我就買咗好多嘢嚟搽都唔得。咁啊有一日咧就我朋友講啊，不如你去激光啦，又乜乜乜啊咁啊，我好驚啊！我唔敢去動刀啊，即係整到面一陣毀容嘅時候點算咧？所以我就冇用。咁識咗愛多美嘅夥伴咧，佢就你不如你搽呢個綠箭組啦。咁我就搽咗綠箭組咧，真係我皮膚就改善咗，個小斑點啊皮膚都滑咗好多。咁啊用咗差唔多1年之後，愛多美咧就有嗰個羅尼果出嚟。咁啊佢個講羅尼果係好好，咁我都唔知佢係會對我個面咧就係有幫助㗎。咁啊我就傻傻地係咁飲咯。咁啊飲嘅時候佢就話飲30ml啊，咁我就唔使理佢啦，我就用玻璃杯飲啊，飲到差唔多玻璃杯半杯啊。咁差唔多飲咗1年之後咧，個同我講你個斑點咧好似少咗喎，我就唔信，我以為佢哋讚美我，即係覺得即係要讚美我先可以飲多啲啦，係嘛？咁我心諗唔係喎，有一個我朝頭早起身嘅時候，我就會照鏡啊，照咗鏡之後，真係喎，嗰個斑點係淡咗啲喎，咁我就好開心啦，咁啊俾心機飲啦。再嚟咧就聽嗰度個博士講咧，你如果羅尼果冇效咧，就係你應該飲到唔夠多，我就飲多啲，差唔多1星期飲1支啊，係嘛？咁飲住啲效果就出咗嚟啦。即係我個斑點越嚟越細啊。咁啊，人哋話即係你點解會咁樣㗎？我話我唔知喎，做乜飲到羅尼果？我只知道羅尼果有呢個賽羅寧啊，好好㗎。咁啊，我就搏命飲啦。即係可以話1個星期飲1支都好犀利啊。但係咧，換嚟嘅我皮膚咧，我呢度有圖睇到啦。嗰陣時個斑點好黑㗎，好多人都多手嘅時候咧好熟啊，佢走去搣我呢粒疤。佢係搣甩佢啊，想以為我嗰度污糟啊！我話傻㗎，我呢係斑點嚟㗎。咁啊，羅尼果咧就咁樣無形無蹤咧就幫我個好大個忙。呢個斑點咧，我就係好多年㗎啦，差唔多有30-40年啦。咁啊，我都即係好煩惱啊！即係覺得我中意靚啊嘛，一粒嘢都個個都講你嗰度又唔找翻啲位搞咗佢啦。咁我話唔得，我個面咧係父母生俾我就唔會去整容嘅咁樣。咁啊有一次係大陸嘅過關嘅時候咧，佢就唔俾我過關啊，話我要攞我香港身份證啊，我就唔係幾想俾佢，做咩攞我香港身份證？佢話你面上有粒嘢喎，嗰粒嘢唔見咗嘅，我就企喺度差唔多5分鐘，諗唔到我面上有乜嘢咧。老闆佢話你係咪有粒黑色嘅斑啫？咁啊，我先醒下，係啊，我有黑斑喺嗰度。咁變咗就呢個斑就可以講咧，同我而家我上面呢張係20年影㗎，完全冇晒㗎，冇留意係睇唔到嗰個斑係，仲有嗰個印喺嗰度㗎。咁啊，我嗰陣時當時我都想同佢講吹銷愛多美，但係佢後邊咧好多人排隊，我唔敢講㗎啦。咁啊，我朋友就話：你點解嗰個面咁樣啊？我話你就我就即係分享我個經驗啊，我就話飲羅尼果，你只要乖乖地飲羅尼果就得啦，我天天飲㗎。咁我咪帶嚟叫佢去買咯。咁佢真係飲咗咧，差唔多1-2支咧，嗰啲小斑點咧全部都冇晒啦，即係好開心啊，好開心。所以我覺得愛多美咧，佢個產品咧非常之好啊，幫助我咧。啲生人啊，可以講我個面有一粒斑點啊，嗰度係一個缺陷嚟嘅，所以我多謝愛多美。我分享到呢度啦。我交俾主持人啦，唔該。